被逼嘅喎。阿琪琪，你講兩句啊，琪琪。咩？係佢自願噶，咩被逼噶？佢就係貪圖我老公俾啲好處俾佢，你真係以為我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自從我知道我老公即係我嗰啲底衫啊，係我老公偷俾你嘅之後咧，我就查咗佢個消費記錄噶啦。你屋企啊嗰啲新家電啊、新電視啊、新冰箱啊，都係我老公買俾你嘅，係咪？喂，你無非就係貪佢啊買啲嘢俾你嘅啫，咪可以提供啲情緒價值俾你嘅啫。你就係貪圖嗰啲小便宜啊，所以你就而家幫佢講說話係咪？我貪圖小便宜，你唔問下你個老公？喂，我嗌佢幫我整到個水管咋，佢喺我個洗手間嗰度話裝咗個小眼睛，咩回事啊？嗰陣時啊，你哋佢喺嗰度喺你間屋嗰度啊，靜靜咁低睇我嗰陣時啊，你唔講？哇！我有睇過。我同你講，我冇睇過呢啲嘢，我都唔知我老公會裝埋呢啲嘢，再加上我冇可能會裝呢啲嘢嘅。你老公有咩唔可能啊？人哋都已經講咗出嚟啦，你冇理有冇可能先？你而家佢裝呢啲嘢，你就即刻要揾369噶啦。你後尾點解決㗎？阿鳳姨，你係咪打開個雞髀咁歡迎人哋過嚟，俾你即係俾人哋睇你係嘛？咁點解你見到人裝呢啲嘢，你唔揾369咧？你又係啦，你我都唔知㗎。咁後尾我同佢喺埋一齊先，佢先同我講啊。佢喺佢屋企嗰度啊，睇到我唔知幾耐添嘛。我淨係嗌佢嚟幫我收下水管啫嘛嚇。佢喺度裝咗個小眼睛俾我，我所有沖涼啊、上廁所嗰啲全部俾佢睇晒啦。喂，直播間啲家人你自己睇明你呢種咁嘅女人，自己 hold 唔住係咪？自己 hold 唔住個老公，仲要嚟到我屋企裝個小眼睛係嘛？我冇做生意，我都當住你老公婆啦。計我話係你自己想刺激，專登叫我老公去裝㗎。你哋想即係食過翻尋味啊？咩食過翻尋味啊？正常人嚟講，正常人嚟講，自己屋企啊俾人裝咗小眼睛啊，即刻去報相關部門啦。點解會就要放過佢啊？而家你真係想送你老公入去啦，我都冇諗到啊！你啲咁嘅老婆啊嚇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都係希望你自己反省下，講下你老公將佢拆鬼咗。你而家嗌我去報相關係嘛？證明你呢啲唔科咩好人嚟噶啦！自己嘅老公都想送佢入去啊嚇！喂，阿明明啊，你信唔信啊？一個人喺你屋企裝小眼睛，你會唔知情？裝小眼睛嗰啲嘢好大動作㗎，又要插電又要裝，你會唔知道？嗱，首先咧。要唔要裝？知唔知情咧？而家你有啲高科技，真係可能真係可以有啲針孔攝像頭咧，佢係可以喺你唔知嘅情況下裝咗嘅但係咧，你既然你發現咗人嚟裝，點解你唔阻止人哋？你應該係好反感，或甚至乎你會同你老公講，或者係去揾369，或者係揾物業去處理呢啲事情，但係你冇，你反而同佢喺埋一齊，咁我就覺得呢個係真係好唔啱啊！方姨。點會唔啱啫？你唔覺得呢啲係被害者有罪咩？我俾人哋咁樣先話，你哋應該企喺我呢邊啊嘛，將佢兩公婆滴入去啊嘛。佢當時啊夾硬擒上嚟嗰時啊，我都係俾強迫㗎嚇。你呢個老婆又真係嘅，自己嘅老公你食唔餵唔飽佢，搞到佢嚟揾我，你都唔反省下你自己，你仲要搞到啲咁嘅公眾平台係嘛？你自己照揾到算數啦，你仲要頂到我係我嘅事，同你冇關係。就算我老公啊出去偷食嗰啲雞仔飯都好啊，我都唔想益你啊！你真係以為你個樣好靚女啊？你嗰個款啊，生咗2個 B 啊，身材走晒樣啦！你真係以為自己好靚女，身材好正啊？我點走樣都好，起碼我豐滿啊，邊得似你咁嘅款啊？你平時照鏡嗰陣時，你唔覺得你個頭都已經轉咗向嘅咩嚇？嗱得啦，而家已經咧，我哋上嚟咧係要調解嘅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如果你係化唔到咧，只有交俾369嘅啫。我哋將阿琪琪你嘅疑問咧已經打開咗噶啦，呢個疑問你係估啱咗嘅，你老公就係出去偷食，就係同你鄰居發生咗關係，而你係受害者，佢哋兩個咧肯定係要負上責任噶啦。但係你一個人去承受咗咁耐，你去估，你去忍，你換嚟嘅係繼續嘅傷害啊！阿琪琪，你早就應該上嚟，你早就應該揾我哋幫手噶啦。係啊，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。當時你要相信你嘅第六靈感，有時我當時我係有啲懷疑佢，但係咧我問嗰個衰婆咧，佢又唔認，佢仲要拱我出去，仲話要我問我自己老公。我一問佢咧，佢又我話你知，你遇到惡人，你唔好選擇沉默，忍只有令到對方得寸進尺嘅啫。遇到傷害唔好內耗，唔好去質疑自己，你要將眼淚留俾你值得嘅人。
愛你嘅人係唔會俾你流眼淚嘅，家人們，認同我打個對字。我知道啦，我知道，我而家知道啦，咁我應該你而家我同你講，你係咪你老公咪打你啊？有冇打你老公啊？我老公啊，成日都答我噶。咁啊得啦，你而家第一時間同我醫院嗰度去驗傷，然之後保留好嗰啲診斷報告。好。啊，保留好嗰啲所謂嘅診斷報告同埋照片，影張相。然之後咧，你老公咪攞你啲衫褲呢噼里啪啦嗰啲俾到其他女人咧，算係侵犯咗你呢個所謂嘅個人財產噶啦，一樣嘅。你整理好晒呢啲所有小證小據，仲有所有消費記錄，包括嗰個阿方姨話咩攝像頭嗰啲係嘛？即刻通知物業管理協助清晒佢。佢唔單止影響到